早晨。早晨，今日咧天氣非常之晴朗，所以我哋在晴朗的一天出發。耶！我哋今日去邊？去遊船河。係啦，我已經咧即係整裝待發啦，你睇下有埋呢一個嘅防水袋啊！我哋今日就去玩嘅心態啦，係咪？放暑假咯。係啊，但我哋其實係呢個翻工嘅地帶，一個工業區，猛咁高呼話自己又去船飛，又去旅行，又玩，又開心，又食，個個都係咁嘅樣。但係我哋，因為今日星期四，我唔記得咗。你睇下佢，因為早起身，所以唔開心。你幾點起身啊？你為咗今日嘅船 P， 8點起身，跟住瞓，跟住8點05分再起身，跟住再瞓，跟住10分就起咗身啦。你醒未啊？今日我哋嘅物資全部喺晒度，我哋一次過食鬼晒佢啦，好嘛？平日海濱就嚟得多，今日只係小兒科。哇！我都仲諗緊壓咩？我哋嘅船啊！船已到。你見唔見到上面嗰啲唔知櫻花定係梅花咩嚟㗎？櫻花，佢話今日日本船 P 啊嘛，日本 style。係啊。冇諗過日本喎，因為我本人就係日本人啦。你影緊個馬路喎。係咩？係啊。你揸 cam 真係一手喎。係咪啊？你睇下呢個人真係零死角，點樣都靚。我影到啲筆記啊！我哋影到啲筆記啊！我算。係咪要唱首歌？可以啊，我哋不如瞓到落船為止啊，瞓到5點。當大家玩到攰嘅時候，瞓覺嘅時候，我哋就開始玩。今日就係我慘啊！我哋而家未到站，所有人都冧晒。船咧，去舉行我哋咧1年1度嘅船 P。除咗 Big Surf 之外咧，今日亦都有好多唔同嘅activity去玩，同埋係其他船河係會玩唔到嘅。大家興唔興奮？我哋今日係日本嘅主題，所以全部都係日本嘅主題。薩迪卡，謝謝切迪卡。我一打完啦。可唔可以打多次啊？後面嗰個女好冷靜。You bet. Maybe I know you better. Maybe I know you better. I know no better. Top dropped off on my whip. Whipping that, whipping that, whipping that. Yellow and the purple on mix. Mixing that, mixing that, mixing that. Got my bitch from the tropics. 我哋而家終於準備回程，翻去。係啊，過程中大家睇咗啲咩啊？都冇乜嘢睇。都睇到好多。我哋去咗玩嗰啲冇影到咯。我哋係啊，頭先咧我成功咧第一次玩呢一個嗰啲叫咩啊？一啲板啦 ，OK， 佢有自己有 turbo 嘅，可以撳個掣咧就呼咁飛嗰啲咧。我成功企到喺上面啊，不過冇人影。我 just 企唔到喎，跪到喺度咧，企起身，跟住佢話我要俾多啲油，但我唔夠啫。唔係，佢係叫你要加多啲油啊。個人要加多啲油啊。
咁啊，今日我哋呢個 vlog 都完成㗎啦，我哋望住呢一個嘅靚景，然之後邁進住呢一個嘅觀塘碼頭。下個星期嘅同樣時間，Love Holic咧9點鐘都會準時出片。下個星期見，拜。係我 Hello， 望住叔叔啦 Hello，望住叔叔。你陪佢望住叔叔啦 ，BB，好啦。